大家好，歡迎收睇冷門始終沉，我係馬燒燒。咁啊，唔經唔覺咧，都嚟到季尾嘅階段咧，體力嘅因素咧就越嚟越重要啦嚇。咁啊，星期日咧都有兩隻優後復出嘅馬咧都爆咗啲冷門嘅噃嚇。咁例如黎超星馬房嘅拉合爾啦嚇，咁啊呢隻馬直頭係流鼻血之後復出，亦都有幾個分頭嘅8倍。咁另外賀賢馬房嗰隻嘅飛躍成就咧，亦都係爭啲爆咗個冷門㗎，佢係跑第二嘅。咁啊，今次嘅賽事呢，都有好幾隻馬呢係優後復出嘅嚇，咁其中呢，賀賢呢玩呢一招係最耍家嘅嚇，咁啊呢隻第4場10號嘅北海道呢，今次呢就隔咗7/7/49日再跑嘅，咁啊賽前呢，上過從化去操練嘅，呢隻馬呢，賽前上從化操練嘅話呢，個成績係幾好嘅嚇，咁啊今季中嘅時候呢。2月份啦，咁啊試過上去操，即係從化去操一輪啦嚇，咁啊嗰日呢，嗰次啊係隔咗差唔多3個月再跑嘅77日，咁啊配合潘頓呢，孭住128磅都跑翻去第3嘅，咁啊好再推落去啦，咁就季初啦嚇，咁啊亦都係上過從化呢，係搞一大輪呢。嗰陣時又係配潘頓喎嚇，跑過第4嘅，咁啊再推延伸去呢，去到上季季尾啊。都係試過用呢一招嘅嚇，咁啊上從化操完一大輪嚇，隔59日啊，咁啊僅僅輸俾隻賓妙星跑第2嘅啫，咁啊再推落去咯噃，都係上季嘅事情啦。咁啊季中啊嚇，咁亦都係隔咗35日，而賽前咧喺從化咧整咗課大閘嚟跑啦嚇，咁啊跑過第3啦。另外呢，有一次係贏埋添嘅嚇，咁就係呢一次啦嚇，咁啊已經係前季嘅季尾啊。咁呢日呢，就係隔29日跑嘅，咁啊僅僅呢，就啄贏咗隻雙贏呢，咁就呢場馬就贏咗馬啦嚇，咁啊之後好似就冇乜啦，咁啊經常性呢，都係留港操練居多啦，呢隻嘅北海道咁所以呢，我就計個數據呢，咁就係佢之前對上嗰5次啊上從化去操完呢，翻嚟呢。有1 win 3 pay 一個第4嘅嚇，咁啊咁啊再延伸落去呢23年嗰啲咁啊太遠啦嚇，咁我哋就唔再碌上去啦嚇，咁但係呢隻馬呢，都有個傾向呢係顯示呢，佢去完從化之後呢，翻到嚟的確呢係對於提升個表現呢有一定嘅幫助嘅嚇，咁啊今次呢，上從化嚇，咁啊休息咗個零星期啦嚇，咁啊跟住之後就跳翻幾課登山跑道之後呢，試個大閘，然之後拍跳開課快時間㗎嚇，咁啊拉斯去做到23秒7嘅，翻嚟呢課嘅最後試跑呢，戴咗頭罩，但係都有個聚手感㗎啦嚇，咁啊所以呢隻北海道呢，今次嗰個狀態呢係有啲回升嘅跡象嘅，咁另外呢，亦都帶呢個嘅羊毛面箍啦嚇，咁亦都呢，盡量俾呢啲嘅6歲馬呢一啲嘅新鮮感去刺激下佢啦嚇，咁啊排埋個3檔1、2檔嘅馬呢，都唔係啲咩快馬嚟㗎，有情有義啦，啲中字型後上馬啦，咁另外2檔嘅飛躍星伴呢，亦都唔係話展現嗰啲咩前速嘅，咁所以隻北海道呢，今次如果加咗呢個羊毛面箍咁啊早段執得起嘅話呢，咁啊應該可以擺喺啲前列嘅有遮擋位置去競跑呢。咁啊呢隻馬每個形勢都幾有利嘅。咁依家感到44分就個分呢，就一定係已經係去到一個低點㗎啦嚇，咁因為今季呢都冇乜佳作嘅，咁唯一佳作呢已經係潘頓，即係上完從化之後嗰鋪跑咗第3㗎啦，咁而家個分都比當時呢減咗7分呢，亦都可以試下個水位啦，咁啊呢隻馬有翻10零倍分頭呢，都值得一搏嘅。咁另外嘅半冷門呢，就出現喺第2場啦，咁啊呢場賽事呢，咁當然隨緣得勝呢，我哋都係會包翻呢隻馬嘅嚇，咁啊始終呢，佢都喺個取勝邊緣㗎啦，佢同埋佢季內呢，跑過3場亞軍呢，2場輸俾翠兒威威嚇，咁翠兒威威贏完佢之後呢，再出呢都贏到馬㗎嚇，即係唔單止淨係贏佢嘅，即係翠兒威威其實係一隻都而家喺3班嘅馬啦。咁另外上葡福旺贏完呢隻嘅隨緣得勝之後呢，隔咗一場之後佢亦都係啱啱上個星期都爆冷再贏多場嘅咁所以其實呢隻隨緣得勝呢，嗰個賽績絕對係都見得下人先啦，經得起考驗啦咁啊上次呢，一路走住個3碟，
轉彎呢落7碟嘅。咁啊翻到嚟其實阿周俊樂就騎得比較柔啲，亦都冇打邊啦。咁啊賽後佢就俾人問話，就話呢隻馬呢，喂，好似唔係好受得邊嘅噃咁樣。咁但係之前呢，就俾阿田太係咁噬佢，都叫做係輸少少跑第二啫。咁今次就用阿潘頓啦，都叫做係擺明車馬要拼個明白啦。同埋上次呢，隔21日再跑呢，得一課嘅拍跳啫。今次呢，就上咗從化，拍咗課草地之餘呢，最後呢都有課最後試跑嘅，即係喺埋門嘅5月18號星期一都有課最後試跑嘅。咁啊操練比上次呢加強咗少少嘅。咁排呢個5檔都係一個理想嘅檔位啦。咁呢隻熱門，但係呢就要兼顧嘅。有隻半冷門啦，6號嘅唯美主義啊。咁當然啦，喂，佢都係一隻退步緊嘅馬啦。咁呢個都無可否認嘅。咁但係呢隻唯美主義呢，退步還退步佢喺大前仗呢一場水準唔錯嘅1650米呢，其實跑過第4嘅。咁當時呢係輸俾穿甲金鷹啦，同埋嗰隻嘅凡凡有餘嘅。咁就係同另外一隻嘅森林之王呢，係叮當碼頭影相，佢就爭輸咗啦，跑過第4啫。咁佢當時呢孭住131磅嘅噃。輸多咗2水之後呢，咁今次呢，用埋周俊樂減多2磅呢，其實減咗6分，再減多2磅呢，其實等於呢，減咗8磅嚟跑呢場馬噶啦。咁亦都對手之中呢，亦都冇穿甲金鷹凡凡有餘呢啲由3班馬啦，你可以當係3班馬，因為凡凡要喺4班都係超級嘅。穿甲金鷹唔使講啦，已經係3班 winner 嚟嘅。咁對手之中呢，亦都係減弱咗嘅。今次排咗呢個2檔呢，咁個形勢同翻呢一場527場次呢相若嘅。咁有翻10零倍分頭呢，呢隻都係一隻最佳嘅冷腳嚟嘅。咁另外再揀落去呢，咁有呢個大學生呢，就唔好忽視佢啦，因為佢上季呢係一落4班即刻贏嘅。贏完之後呢，其實佢上翻3班呢，跨季都打搭上名嘅噃。即係上季季尾喺煞科嘅時候跑過第3，咁去到今季復出嘅時候都係輸俾有財有勢同南區之星呢，兩隻喺3班都幾有份量嘅馬跑第3嘅啫。咁基本上依家落翻嚟4班呢，佢都略為超級少少嘅。當然佢係流鼻血復出嘅。喺2月3號呢試閘嘅時候係流鼻血，咁但係之後呢，試翻兩個大閘同埋期間呢，都游得翻水嘅。咁起碼都證明呢個健康係冇乜大問題嘅。咁就啱啱星期日都有隻流鼻血復出嘅馬都即刻贏啦。咁呢隻大學生呢，依家復出呢，就會佔到啲體力上嘅優勢嘅。排個檔亦都 OK 嘅話呢，呢隻馬都係要兼顧嘅。第2場呢，有冷有熱啦。當然熱門可以包翻隻隨緣得勝啦。另外呢，半冷門可以留意隻唯美主義同埋呢嗰隻嘅大學生嘅。另外去到第4場呢，嗰隻優後復出嘅北海道呢，都係要高度留神啦。好，咁今集呢，就呢個介紹咗呢幾隻嘅馬啦。咁大家如果想睇埋馬燒燒所有場次嘅文字分析，都可以下載翻堅日賽馬 app， 又或者呢，喺呢條 link喺呢條片裏邊嘅 description 裏邊呢，咁有我嘅 Vacucel 啦、Patreon 啦，同埋我嘅 WhatsApp group 嘅 link 呢，都係可以俾大家去 join 翻嘅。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下一集嘅洛飛馬寶藏再同大家傾過啦，拜拜。